因為佢身體sodium 咧，即係嗰個叫做鈉啊，係咪？係嗰個分泌係經常都唔正常嘅，因為嗰個腦下垂體嗰啲分泌搞到亂晒龍，佢突然間隨時嗰個鈉會降到好低，跟住佢就會全身抽筋，甚至乎腦抽筋。我亦都真係見過成個人一抽筋，跟住成個人缺氧，睇住佢變紫黑色。即係好多呢啲場面，其實我自己覺得，我媽咪自己覺得冇嘢㗎，但係反而係我哋自己做家人咧，我哋越痛惜佢，我哋個心就越痛。成日都想同佢講，我好想分享你嘅痛，但係我哋冇辦法分享佢嘅痛。所以調翻轉，其實係我媽媽俾咗個好好嘅人生觀同埋價值觀，我就係話，原來當佢患病，佢堅持佢對抗病魔20幾年，佢到係最後留俾我嘅畫面，佢都係充滿希望。佢亦都講過一句説話嘅，喺佢仲講到嘢嘅時候，佢曾經話過，佢話雖然佢有病，但係佢話佢會以有咁樣嘅丈夫同埋有咁樣嘅仔女為榮。咁一番説話，其實到而家我都會經常提住自己，即係我哋係雖然我媽媽而家翻到天家，咁但係我哋曾經喺佢戰鬥嘅過程裏邊一齊陪伴佢，咁佢一啲都唔孤獨，因為人其實 end up 最後都要走嘅，即係大家即係可以好 open 啲去傾呢樣嘢，我都會走嘅，每一個人都會走，你有冇唔同嘅疾病，你最後都會走嘅。個問題就係話你活着嘅時候，到底你嗰個心境、你嗰個心情，同埋你活着同你一齊行嘅人，係咪大家可以去有嗰種快樂，去感受每一分每一刻咧？呢個先至重要。所以真㗎，我真係咁講㗎，我從來唔介意我生命嘅長短嘅，但係我唔會自己走去找死，即係譬如我唔會玩笨豬跳啊，即係跳橋嗰啲咧，過山車我都唔玩嘅。啲人話我話乜你唔怕死？我係怕死，我好怕嗰啲自己揾嚟搞嗰啲啊！你明唔明？咁你話真係要走嘅，我冇所謂喎。但係我唔會製造一個危險俾自己，無端白事就咁就瓜咗唔抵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活着嘅時候，我哋係咪去珍惜去咀嚼每一分每一刻，同埋係咪真係去感受嗰下嘅呼吸，同埋感受嗰下嘅陽光，同埋感受你身邊人嘅嗰種關係。譬如話家人之間嘅嗰個身體嘅接觸，唔好齋講嘅有陣時，即係唔好淨係講。我哋你捉住譬如話你屋企不幸嘅，我哋係有病人嘅親人嘅，你同佢講嘢嘅時候，其實你記住多啲身體嘅接觸，捉住佢嘅手，搭住佢膊頭，甚至乎我嗰陣時我幫我媽咪做腳底按摩，即係當然輕輕咁咯。其實佢好開心好舒服。咁我覺得活着嗰個 quality 緊要個時間嘅長短。係嘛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都好長啊！第二個問題，你今日有幾個問題啊？其實唔需要理呢個問題。我唔理呢個問題。OK， 好。咁即係聽得出，其實你媽咪係個好樂觀嘅人啦。咁我亦都知道你有家姐同妹妹嘅。係啊。咁係咪佢哋都有？